好，早晨咁多位，歡迎嚟到林車長呢個頻道啦。咁咧今日會介紹俾大家睇一個戰鬥型嘅五艇有啲咩基本裝備。咁首先第一，咁啊梗係要有開 live 嘅設備啦。咁就有兩個吸盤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後備嘅吸盤。咁開 live 梗係要講好多嘢啦，講好多嘢就要有個飲品架對住個出風口，係啦，咁會 keep 住啲飲品凍嘅。咁插電設備當然有可以插 iWatch 嘅台啦，跟住仲有好多插電線啦，方便唔同電話嘅插電啦。兼夾可以插呢個八達通。好啦，咁啊電話架知啦，有個可以裝到5部電話嘅電話架，呢個要特做嘅，同埋一個無線電話架。咁呢本基本上就可以擺到7部電話嘅。咁當然要 mon 住啲胎氣啦，同埋有個胎壓計嘅。一般嚟講呢，就係29到32、33、34就多得滯，係啦。咁啊天氣熱呢，就會行下啲胎會溫度上升噶啦，咁啊要 keep 住 mon 住嘅。咁太陽擋呢，就有個可以擺手仔嘅地方啦，同埋啲餐具用品都可以攝喺呢度啦。咁當然要收錢嘅，梗係要有個銀紙袋啦。咁後邊呢，亦都有個吹風機啦，就方便乘客唔需要太熱啦。但係呢架車啱啱換咗冷氣，所以基本上呢個吹風機都可要不要。咁最緊要揸五艇有啲咩好處呢？就可以晾腳。